咦？點解會有人深深我嘅？即係有人睇緊。有人睇緊，但係冇人噶喎。誒有一個，邊個嚟㗎？唔知喎。我唔識喎，點樣覆佢啊？Hello。你咪講嘢。Who are you? Where are you from? 聽唔聽到啊 ？Can you hear? 聽到嘅。你講，你想講乜嘢？都聽到嘅。係呢個像。I'm just testing the life。哦，你識講？你係香港人嚟嘅。馬高做埋啲咁嘅嘢啊！我得閒警告啊佢。我純粹喺街度，因為而家佢同我有聯絡噶嘛。係啊。準備食嘅。佢之前有睇我嘅片，但係我啲片已經 delete 晒啦，而家。我都提佢，喂，我話你唔好俾人利用我啲片佢又唔係淨係得翻念經嗰而啲。家佢其中一個管理員係做咗我嗰個管理員。點解你會咁得閒嘅？會唔會佢哋想控制住我？我純粹試下個 live，因為我未 live 過，今日第一次咁樣咯。即係全部都有拉冧。